右邊，出嚟，好似出嚟。好，右邊。好，望最邊呢邊啊，一路。係前邊呢度。出嚟右邊，呢度。嘉賓、各位現場嘅朋友、各位 Carrie 嘅 fans， 大家好。嗱，今日咧係一個好開心嘅日子嚟㗎。咁而咧都會國際免稅廣場舉辦嘅林利慈善攝影集嘅簽名會咧，而家就要正式開始啦。咁不如咁啦，咁啊等我 Angel 梁安琪喺呢度咧同大家講多少少有關 Carrie Me 呢一本嘅攝影集啦。咁其實咧，今次 Carrie 呢一本嘅攝影集咧係有一個主題嘅，嗰個主題咧叫做 The Inner Her。咁咧就係展示咗咧 Carrie 好多個咧前所未有嘅 image 嘅造型嘅喎。咁而講到話 image 咧，我哋望一望嗰邊，因為呢個嘅攝影集嘅造型咧係由我哋本地著名嘅 image consultant 形象顧問 Mr. Nelson Cheung 張學潤先生咧係精心打造喎。而家呢一度咧，我哋呢個好舒服嘅場地啦，咁就要多謝合和物業代理有限公司、九龍灣國際展貿中心 E-Max 係為大會借出今次簽名會嘅場地喎。不如我哋俾啲掌聲 E-Max 啊，係咪咁 nice 啊？呢個大家坐到好舒服嘅地方嚇。不如我哋俾啲掌聲，我哋三位主角 Carrie、Edie and Nelson to come on stage。我哋俾掌聲佢哋三位。會真係全裸咁樣去影人體彩繪，咁其實係一門藝術嚟嘅，咁所以我自己覺得係一個突破，咁但係並唔係啲乜嘢，因為我影嘅時候咧一啲都唔尷尬唔怕醜，原來又唔需要特別有啲咩膽量去做，係好自然就會投入咗去做呢一門藝術咯。呢一位咧就係我哋嘅 major sponsor， 係贊助機構都會國際免稅廣場嘅代表 Miss Flora Fung。各位來賓，大家好，本人謹代表都會國際免稅廣場，歡迎大家今日嚟臨關愛幼苗都會齊參與嘅林利小姐慈善攝影集嘅簽名會。住國際珠寶城瑞住國際名錶會嘅總經理 Miss Teresa Tong。同埋 Edie， 仲有咧就係 Mr. Bowley Wong Managing Director from VIP Management to come on stage and take a group picture together。咧就係俾我哋傳媒界嘅朋友嘅喎，咁大家咧其實就可以去到 Starbucks 旁邊，令到多啲需要嘅即係小朋友係能夠受到惠啦，咁同埋咧亦都可以留下生命裏面其中。冇錯啦，而家見到咧台上面簽名嘅情況咧係非常之好嘅，係。